錫女係冇問題嘅，盡量佢有啲乜嘢需要，我咪滿足佢咯。但係就係因為咁，即係我自己抹殺咗佢成長。冇錯，成長機會。你有冇發覺你嘅下屬、你嘅團隊裏面都有好多唔長大嘅人？都有㗎。所以其實咧，當我意識到呢個溺愛嘅問題，令到我去反思團隊長大唔到啊，擴大唔到。咁好明顯，你以前嘅修正方法都係好似普通人咁啦，喺物質度搞啦。咁最後成效高唔高？其實成效就差少少嘅。大部分人係唔明白，其實改變自己嘅能量，改變自己嘅氣味，啲嘢會自己暢順起嚟嘅。你就唔使成日糾纏喺物質世界啊！你只係花少少時間去調整自己，調下個臉，即係好似 Marcy 頭先已經分享，你只要冇咁溺愛阿女，你團隊裏面原有嘅成員都唔使聘請一啲新嘅，佢哋已經變咗樣啦。我覺得係好值得咯。